好啦，講住嗰啲網友咧嘅弄屌同鳩串啲冚家產啊！喂，頭先咧我搭 lift 上嚟嗰陣時咧，撲街撞到唔知一家人兩家人啦，成班嗰啲咧都係八婆臭閪嚟嘅啊！啲大臭閪撚住啲小臭閪，嗱嗰啲咧阿姐咧嗰阿師奶啦，就撚住自己個仔女啦，然之後咧就其中一個咧就砸緊住道門喎，撳緊住道門喎，我心諗做乜鳩啊？因為我見到咧佢兩邊人咧。唔知重新唔知一家人兩家人啦，唔知搬乜春嘢，搬喺部 lift 入邊喎。我心諗仆你嘅街，阻撚住我上去。於是咧佢到佢嗰層嗰陣時咧，又係咁樣砸緊住道門。於是咧繼續仲要慢條斯理咁搬嗰啲垃圾喎，唔知乜搬啲唔知乜春嘢喎，成個稱咁樣嗰類喎。於是我咪唔識忍唔住講一句咯，原來人多就大撚晒㗎嘛。阿姐仲要啤緊住我喎。我心諗我屌你係緊㗎啦，臭閪你阻住我上去啊，冚家產！萬一我啲花草因為缺少我灌溉同滋潤死撚咗嘅，唔係講笑啊！我真係仲有盆栽㗎冚家產！萬一我養喺屋企嘅花草，因為缺少我滋潤而枯死咗嘅，我咪揾你個女填命，我咪應該揾你全家填命撲你一街！既然可以咁撚自私自利地搬你嗰啲唔知咩戇鳩嘢，揀到我遲咗上去，阻住我搭 lift，我咪應該，萬一我花草有咩問題嘅話，我咪應該揾你全家填命啊！如果呢個世界真係咁樣自私自利，咁樣冚家產嘅話，當然啦，咁啲可能有啲撚樣咧，例如 Steven 嗰啲冚家產咧，就會話啦，肥榮，可能你冇打針啊，所以你人咧咁樣燥底，係即係咁講啦。今集我講啲話題啦，其實你班冚家產。成日話我咧，哎呀，肥榮你白卡啊，肥你咁樣燥底，係咪咩問題啊？我真係咁講啦。如果執着我白卡呢樣嘢嘅話咧，一係就係我仇人親家，一係就係我啲親人。同你講，我啲親人咧好多冇腦嘅，所以佢話我白卡，執着我呢樣嘢，冰對比氹撚期。但不過你咁咧，你嗰啲咩街外啲人樣，如果你又唔識我，又話我白卡嘅話咧，一係你又對我唔了解。一係你係當我有親，所以自己搞鳩我，好撚簡單啫嘛。其實呢家撚樣唔知錯晒重點，話我咩白卡話我唔控制情緒。其實講真啦，我依家諗嘢係異常咁清楚啊。就係我買一個 touch wood 刪咗人啊，我都甘願坐終身啊，因為我呢家撚樣係思路係正常噶嘛。同埋呢班撚樣唔好話再話我白卡啦，因為呢班撚樣係唔了解我，同埋我覺得呢班撚係屈鳩我噶，大家。即係正所謂公道啲講啊嘛，係咪咁講啊？屌你一係！